Hi， 大家好，大家好。咦，今日好多朋友喺度，歡迎啦。我開始先啦。歡迎嚟到我哋嘅好時代啊！4個星期嘅好時代已經去到我哋今日嘅叫做又唔係尾聲嘅，我今日嘅尾聲可能係聽日嘅開始嗱。阿 William 今日喺度啦，咁我哋4個星期已經今日第4個禮拜啦。咁我哋呢就請咗好多朋友上嚟，咁同埋呢，嗱，我先喺未開始前都係提咗大家先，因為我哋呢一個直播呢，喺唔係收音機嘅旁邊啦，喺呢個鏡頭嘅另外一邊嘅朋友呢，如果你有咩有趣嘅話題啦，或者對我哋一陣間傾嘅話題，你又想參與呢，記得聯絡我哋，就係我哋嘅 live message，即係現時嘅信息，同我哋嘅直播導演阿 Kate 啦，佢就可以佢會同你溝通啦。你喺 Facebook 啊或者 YouTube 嗰度撳回覆，咁就會睇到你嘅信息㗎啦。係因為上個星期呢，我哋好犀利啊，有喺 Facebook 嗰度呢，有2000幾，我哋玩音樂嘅時候呢，有2000幾個嘅eye ball 啦眼球啦去睇過，咁我哋今日呢，唔得啦，要再多啲，唔係淨係我哋玩啦，要叫多啲朋友嚟玩啊！ Ryan， 我睇到啦，人才仔仔啦，靠你啦，我未識佢哋啊。好，咁就鏡頭後嘅大家好啊！咁今日呢，我哋就邀請咗我哋一啲朋友仔。咁其實呢，大家都知道我哋今年其實10年啦。咁我哋就邀請咗我哋呢10年來呢都支持我哋嘅朋友仔呢，同埋有啲新嘅朋友仔呢，識咗大半年到嘅朋友仔呢，又一齊嚟同我哋去傾下偈。咁不如由我左手邊我開始介紹先啦。咁啊，Elaine可能鏡頭後大家好多人都認識阿 Elaine 㗎啦。咁就其實10年前呢，我哋開始一啲先係一啲活動係啦，咁就跟住認識到，跟住我哋有一群人呢，就哇好 friend 咁樣，每個禮拜有啲聚會啊等等呢，咁就成為呢群人呢，就成為一個好 friend，互相支援嘅朋友咯。係咪越嚟越多人㗎？佢哋係啊，同埋都就係即係最緊要，我最中意見到嘅咧就係佢哋會互相幫助啊，跟住又會係即係好有凝聚力㗎，係啊。睇到 Elaine，有凝聚力嘅 Elaine，全靠 Elaine 同埋一班幫手喺即係喺個 group 嗰度去維係啦。跟住隔離就係阿 Agnes 啦，同埋 Alan。係啦，咁佢哋係一 pair 嘅，係啦，咁就係啦，兩夫妻嚟嘅，係啦，好有夫妻相，一 pair 煙喎，係啊，一 pair 煙，兩個都係 A 字頭。OK， 咁就係啦，我哋因為其實又係10年前啦，我哋有一個叫做康體組啊，或者羽毛球、乒乓波嘅群組啦，咁就係哇，又係每個禮拜佢哋要打波嘅。咁啊 Agnes 啊、Alan 啊，同埋其他有幫手嘅朋友咧，又係好好嘅。佢哋會每朝7點鐘咧就喺度 book 場啊等等，一陣請佢哋去介紹多啲。咁其實佢哋都係見證住我哋10年來嘅一啲變化或者成長嘅朋友仔啦。再過隔離咧就係阿 Olivia， 哇 Olivia 仲犀利，又係10年前開始啦。咁就佢係啦，一路喺我哋呢度幫手啦，係啦，而家就直情喺度我哋係啦，再深入嘅參與添。咁平時咧同大家回覆大家嘅 WhatsApp 啊等等咧就係 Olivia。同事嚟嘅。係啦，同事嚟嘅，有職方代表同埋員工代表。即係勞方代表係啦，由唔同嘅角度去即係睇下呢10年我哋發生咗咩事啊嘛。傾加薪咁辛苦，係咪先？咁我又要繼續啦。嗱，接我嗱，咁啊右手邊咧就係 Shina 啦 ，Shina 其實就認識咗即係8個月啦 ，exactly 就係咁就都係大半年到啦。咁其實就係係啦，咁佢而家都好多唔同嘅層面嚟到幫我哋手，一陣我哋可以傾多啲。同埋今日咧，其實呢3集咧係阿 Shina 喺鏡頭後咧默默咁樣幫手嘅。係啊，我都要補充呢樣嘢。冇 Shina 唔會有一個咁順暢嘅製作出嚟。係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就邀請埋佢坐埋一齊，大家傾下偈啦。咁最緊要就係William 啦，多謝呢個機會啦，即係William Wong 有機會可以係首先係參加到呢個樂活新中年啦，即係嚟到荔枝角啦。首先第一嚟到呢個參加到啦。第二樣嘢就係可以認識咁多朋友。咁我介紹咗自己之餘呢，我要即刻介紹我呢個好拍檔先。上星期呢，即係上個星期我哋做咗一個音樂聚會㗎啦，喺 band 房幾位呢，下次唱歌呢就預埋你哋嘅嚇。一陣間呢，我哋都會唱歌，所以咧我掹埋阿 Carl 喺度呢，就我哋奉我哋 MSF 嘅音樂總監之命咧，音樂總監今日呢就好忙啦，咁所以我哋兩個出場。係啦，我哋兩個出場呢，就準備咗啲歌，一陣間大家一齊唱一齊玩，好嘛？咁所以呢，嚟緊我哋嘅音樂呢，就會有一啲嘅叫做安排啦。就除咗今晚之外，日後都有。呢啲係啱啱樂活新中年嘅叫做新開始，我哋有做咗呢個直播。
都10年啦，係啊，係咪啊？即係我哋搞到係咪要背景音樂啦嚇？其實咧，我真係想Ryan 哥哥，你真係要同我哋講下呢10年裡面又識咗班朋友，一定有好多嘢嘅。先同我哋講講，同大家打底先。好啊好啊。咁其實好多時啲新嘅會員啊嚟到嘅時候咧，就好多時佢哋會即係先了解咗我哋，可能 search 過，跟住就知道我哋一啲少少嘅故事啦。咁好多時即係喺媒體嗰度或者報紙嗰度，即係訪問我嘅時候，咁就會啲人知道個故仔就屋企人退休，即係我爸退休，跟住我見到佢即係有悶啊各樣嘅時候，咁所以成立咗呢個樂活新中年呢個社企啦。咁其實都真嘅，係嘅。咁就係即係屋企人退休嘅時候，就發現佢又每日好似冇嘢好做喎，即係落街。飲完茶，去完公園行，跟住翻屋企，死啦都係10點咋，哇成日點過？跟住佢又真係又瞓覺又瞓唔着，等等嘅時候，即係我會見到原來退休後嘅生活呢，可能係未必咁過癮嘅。咁所以呢，我就即係同其他朋友仔啦，即係另外2個同齡嘅朋友仔，咁就見到呢個事情嘅時候，咁就不如我哋成立一間社企啦，咁就開咗樂活新中年呢個社企，咁就即係其實我哋係提供3樣嘢嘅，想即係一就係希望大家健健康康，第二就係有朋友有社交生活，第3呢就係有發揮嘅空間。呢3個元素呢，其實我就係望住我阿爸一個好落寞嘅背影嘅時候，跟住我諗緊其實當年其實佢想要啲乜嘢呢？其實就係不外乎呢3樣嘢啫嘛，一個退休人士。咁所以就呢3個 pillar 啦，叫做。但係你而家唔止咁多喎。而家好多飯啊，真係唔好意思。你唔止咁多，其實要同同事講真係唔好意思。你頭先講話用退休用uncle 啦，uncle 退休去諗呢件事，但係而家就係呢啲哥哥姐姐，唔係哥哥姐姐啦，即係我哋呢班年青人係咪？係我哋啱啱畢業啫嘛，係咪啊？即係喺嗰間大學，職場上畢業，嗰間叫社會大學啊。係我啱啱喺嗰度畢業完，我哋而家準備重投社會啊嘛。咁後生我大家梗係揾嘢玩啦。咁有咩諗法？我咪繼續，我哋要傾偈交俾你嘅。係啦，咁其實咧，不如我哋又同我哋啲嘉賓傾下偈啦。即係其實你哋叫做見證咗我哋10年啦。咁譬如頭先即係提到我哋喺健康啊或者社交上，其實呢啲係我心目中一路想做嘅事情。你哋覺得其實我哋做唔做得到啊？即係你一個心中你哋係啦，你哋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哋呢啲年來嘅事情咧？做到，因為其實我哋入嚟玩嗰陣時咧，真係凝聚一班人咧，好開心。嗰種心情咧，你啱啱識佢，已經感覺上係好似識咗幾10年嘅朋友咁嘅喎，好開心。即係約埋出嚟玩啦，或者行山啊、食嘢啊，成日出咗嚟都唔願翻屋企嘅。係食完啊，仲要去飲 tea， 即係係啦，行完山去飲茶，飲完茶飲咖，又等晚餐咁啊！你管下你哋啦，點咁容易躝街躝到翻屋企？但係嗰個心情咧，令到你個人咧真係好開心嘅。嗰啲即係完全一啲即係憂愁嘅嘢都冇嘅，真係好開心。我都好開心喺呢個社企咧，認識好多朋友，嗰啲朋友個個都好好嘅。真係好，即係個個人嗰啲心態咧，都係嚟呢度玩啊，開心啊，令到佢哋唔會話唔開心而嗰個健康有問題咯。呢度嗰啲都係好人嚟㗎，發現。係啊，係啊，即係物以類聚啦，即係我覺得乜嘢都有得玩啊嘛。都係啲好好嘅朋友咯，係啊。即係大部分嚟到樂活新中年嘅時候咧。頭先你講一嚟到就已經啱 key 㗎啦，係啦，因為啲人大家嗰個思想都好單純㗎嘛，都係即係個心態嚟呢度咧，大家都係想玩開心啊嘛，係啦。咦咁啊 Alice 同埋 Alan， 你哋覺得個變化我哋感覺同阿二丁仔差唔多，我都係未裝樂活嗰時咧。我就係成日喺屋企做家務、煮飯，淨係成個家庭主婦啦。但係而家唔係啦，可以話齋成日想出去玩啊，約啲朋友。咁我哋打完波咧，又係去飲茶啦、吹水啦，吹完又係翻屋企啦。咁有時我哋都會出嚟再一齊去玩啦，去旅行都有好多次㗎啦，已經。跟住做 WhatsApp group 嗰度吹水翻嚟。係啦，冇錯。係啦。Alice 同埋 Alan 係運動組啊嘛，係嘛？咁我睇到啦 ，Alan 哥嚟嘅今日嘅造型，因為打完有造型嚟嘅睇到㗎嚇，即係音樂人有音樂人嘅造型，跟住呢一邊就擺晒呢個運動造型。其實統籌對唔住，逢星期2都係呢個造型㗎啦，我哋10年啦已經係要影一影件衫。即係呢個運動造型，再加上呢個運動氣氛，呢度嘅運動氣氛係點嘅咧？嗱，我未玩啦，我嚟得個零月就係主持嗰幾個月，講多啲你聽下。
本來我係唔識打羽毛球嘅嚟嗰陣時，係佢識打，我係陪佢嚟嘅啫。點知咧後尾我又開始有少少中意咗啦，跟住就去學咗幾年，而家都叫做可以打得下咯，所以好開心。即係好打得下喎。不過都未夠佢打到。咁你俾下 Alan 哥，俾下 Alan 哥，梗係尊重阿 Alan 哥啊嘛。其實小心啊 Alan 哥，太太應該好打得㗎。嚇，翻屋企唔好亂嚟啊。係啊，同埋發覺係真係好好咯，做咗運動。咁呢個做運動嘅氣氛啊，阿 Ryan，仲有冇啲乜嘢又可以？其實我咁樣聽到我好開心嘅，即係其實一路都知嘅，咁但係就即係係咯，即係見到係因為叫做參與過我哋咁呢啲年頭以嚟，咁可以有一個更加豐富嘅社交生活啊。咁其實咧之前咧，我覺得 Alan 係個冷面笑匠嚟㗎。其實佢好玩得好好笑嘅。最初嘅時候，我覺得係咪唔講得笑嘅咧？但係原來好好笑，同埋佢喺個 group 入邊咧係一個即係會講笑嘅，係咯，會帶動氣氛嘅朋友仔嚟嘅。所以阿 Alan，你會覺得會唔會即係其實退休前即係可能未特別參與我哋之前，其實你個性格係咪好內斂？定係其實跟住一路認識咗多啲朋友仔嘅時候，就越嚟越放咁樣啦？因為我可能工作關係啦，我哋都因為我係電腦嗰方面嘅，咁我哋對啲客啊咁嗰啲都要每一句説話都好小心，講嘢就唔可以即係唔可以講錯啊咁樣，啲客會一講錯就好大問題，所以都要好小心咁，即係唔可以話即係好 serious 嘅客嘅。咁我參加咗樂活咧，其實開頭咧我就跟 Olivia 啦，我哋。你見到我就吸引咗你啦。冇錯冇錯。係啦。我哋先第一次參加就又係退休啦，都點算好咧？又係好要你有呢個點算咧？退休生活點樣過咧咁樣？咁我就上網睇，揾到樂活新中年有一個行山活動。係。咁我哋就參加咗啦。咁嗰日就遇到 Olivia。佢好落力咁幫我哋影相啊咁樣。係啊，我見你兩個無助咁樣。係啦，無助。咁我就使唔使幫手啊？影張相啊咁樣。跟住佢問我有咩興趣啊咁樣啦。我話我都以前都有打下羽毛球嘅咁樣。佢話啱啦咁啊。佢就係搞開康體組，佢就係搞開搞羽毛球嘅。咁我入到去之後咧，就同阿 Oli 一齊朝頭早7點鐘 book 場啊。咁開頭。羽毛球得羽毛球組，但係我哋後尾咧就跟住就會成立啲網球組啊，係啦，草滾啊，好豐富㗎你啲活動。係啊，因為佢哋中意玩單車啊、乒乓波啊，咁即係好多組搞，仲有個搞美食啊咁樣啊，係咪？係美食係啊我開始見到阿奧呢個頭有啲煙啊，一頭煙啊。係啊，佢哋好多意見嘅。係。咁我就係啦。滿足佢哋嘅就盡量去搞咁樣啲活動。健康直到阿 Oli 比較忙，就冇再暫時離開咗我哋咧。咁我就會即係幫手去 organize 呢啲啦，主持又唔係主持嘅幫手啦。係啊，所以無論阿 Elaine 啊同埋阿 Alan 啊 Alice 就係其實呢個就係我哋都想做嘅事情，就係不如大家一齊去參與，一齊去搞啦。即係得我一個搞唔掂噶嘛。咁所以就即係由啲會員開始，你哋想有陣時咩興趣嘅咁。就試下啦，其實真係好有趣啊！即係我望住Oli講啦，即係識Oli嘅，而家喺鏡頭側邊啊，係楊小姐，係啦，好有趣嘅一樣嘢就係比起同其他嘅叫做團體或者組織好唔同，就係會員可以自己主動去諗一啲項目啦，哇！阿 Alex 係，真幾勁啊嘛，係㗎，咁樣嗰下嘢，跟住 Alan 係嘅，咁我要做㗎嘛，咁啊，咁喺個過程咧，原來自己可以變樣嘢出嚟喎，同埋自己可以帶領去安排Ryan 你去搞呢個組織啦，嗰個做法好有趣喎，真係嚇。係啊，如果咁樣我先可以做少啲啊嘛。咁不過係啊，Oli又可以分享下，即係都好多，即係呢10年啦，即係你都見到好多事情，即係整咗好多嘅活動出嚟啦。係啊，咁啊當初你話要搞個康體組咁樣，係打羽毛球，我有冇人嚟參加㗎？咁我哋好多計算㗎嘛，又要 book 場又唔係易 book。
咁嗰陣時就一路咁樣係組織啦，即係起碼吸引下多啲人啦，即係少少啲錢大家一齊嚟玩啦咁樣，咁就好多人支持打羽毛球。咁有啲唔識打嘅都要嚟打，咁我唯有咧就同佢哋猜下波啦咁樣，咁先至呢啲係高級組嘅咧就可以喺高級組個場度玩，咁我哋猜波組咧就喺猜波組度玩，咁就放張相就係佢哋打羽毛球開心嗰啲相，係啦。係啊，咁由於即係我哋 book 場咧都係靠阿 Alan 啦，或者大家合作朝頭早7點去搶場啊咁樣，咁先至可以搶到。即係2個啊，或者3個場咁樣嘅，咁就即係好開心啦！即係越嚟越多人去支持啊，去玩咁，大家都好開心㗎，凝聚咗一班好朋友咁樣咯，咁就好難得啊嚇！咁我覺得係即係一路就俾意見啦，玩完呢樣就玩嗰樣，咁我哋唯有就盡量去安排滿足佢哋啊嘅需要啦嚇，都好好嘅。我想問下咧，嗱呢個你唔好答啊！你而家唔好答住，我哋要問翻阿 Ryan 啊，10年啦，嗱頭先話搞下好多人，而家我哋有幾多人啊？其實如果計我哋啲用戶嚟講，有幾萬人㗎啦。嗱，如果每個月真係會走出嚟，我見到真人嘅咧，即係參加啲活動嘅咧，每個月我估500至1000人咧。即係500至1000咧，就非常活躍嘅朋友。係啦，即係會走出嚟㗎。 5萬咧就 Oli 係咪袋住喺袋，隨時可以揾到佢哋嘅朋友？會㗎，係啊。積極啲嘅話，你唔好俾啲自己個，哇！呢啲同事真係好積極喎。嗱，你幫 Oli 啦嚇，佢有人投訴話 book 入唔到呢個康體組，但係場地有限啊，所以我係唯有加開啦，睇下。所以鏡頭後嘅大家咧，就係想一齊參與嘅時候，大家真係要舉手幫手 book 場又好，各樣又好。咁因為一定要大家嘅參與，因為大家係唔止玩啊，係仲要一齊嚟幫手建立一個自己嘅社區，建立自己一個團體，可以啫。而家好似我講，要坐埋一齊做，咁啊好玩好多啊嘛嚇。咁我啱講完呢樣，等我睇睇表先。咦，不如我整個問題問下大家好嘛？我可唔可以問一個問題咧？唔係個問題咧，我就想問，但係咧，梗係啦，我唔係我啱呢個新會員嚟㗎嘛，我係玩得嗰1個月，喺度唱得嗰個月。Ryan，你問翻一條問題。呢個問題咧，嗱，玩翻個遊戲先。我哋係一個互動嘅，咁我哋就有一個問答環節。咁咧，大家咧家庭觀眾咧就可以喺 Facebook 啊或者 YouTube 嗰度，你哋按回覆嗰度嚟答啦。咁咧答啱嘅話咧嚇，我哋有禮物嘅。咪住個禮物 ，Sheena， 你知唔知個禮物係乜嘢？應該係啲油係咪？冇錯，即係為咗乜嘢咧？係一個品牌嘅食用油嚟嘅。因為咧，我哋領導人Ryan 咧就想呢10年啊嘛，佢唔淨止為自己啊，為大家加油。係啦，咁所以就所以答啱問題有加油，答啱問題咧都已經加到油咯喎。冇錯。哇，真係正啦！咁嗱，問題準備咯喎。你問咗先。我成日話即係10年啦，其實唔止10年㗎啦，我哋即係如果真正去計咧，其實我哋係11年嘅今年。係。咁今日第一條問題就係我哋嘅成立年份係邊年咧？咁大家喺 Reply Field 你畫咗出可以答啦，係啦。OK， 嗱，如果答啱咗嘅咧，嗱，跟住咧你哋答完之後咧，嗱，我哋限時作答啊嚇，我哋俾1首歌嘅時間咧，去等大家去作答。咁呢一首歌嘅時間入邊咧，答啱嘅話咧。我哋再 inbox 去聯絡你，或者係啦，可以68429033聯絡我哋。你知道自己答啱咧，你就68429033，68429033，咁就 WhatsApp 我哋，咁我哋就安排嗰個禮物嚟俾你嘅。冇錯，上嚟攞嘅可以。咁不如等我預下賓啦，同埋大家一齊玩下啦嚇。咁我哋MSF 呢邊咧準備咗一隻歌，咁呢隻歌咧開出嚟睇下先。我呢度我哋準備呢隻歌咧就叫做莫再悲嘅，咁但係一啲都唔悲喎。原因咧，因為裡面嘅歌詞好有趣，就係我哋其實每一日都不停咁改變嘅，即係我哋嘅年齡，我哋變得更加好啦嚇，我哋大家越嚟越精準精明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困難一定有，變化一定好似而家琴日啦嚇，發生咗好多股市嘅困難。
但係唔緊要㗎，因為每日都係新開始。最重要係我哋自己。頭先講到嘅話題就係健康，個心理要健康啦。面對困難嘅時候，或者面對一定有改變。面對改變嘅時候，我哋去面對佢啦，係咪啱啊？而如果唔面對佢，邊有呢10年呢？咁我覺得呢樣嘢，不如我哋唱隻歌，俾時間佢哋快啲 enroll 啦，好嘛？阿 Carl 啊，我哋嚟唔嚟得啊？咁啊，我哋嚟咯。咁啊，阿導演，我哋就播一播音，即刻嚟啦。莫再悲，莫再傷，遇到悲哀又誇張，誰亦要經風雨浪，誰遇挫敗不受傷，逝去的莫再想，路正崎嶇更漫長，何用嘆息風裏望，寶貴光陰笑着亮，愁和哀風與傷，不會天天都探訪，用幻想與夢想，編織那遠大理想，斜陽好花正香，跟那寂寞和着唱歌聲，一句句跳躍形象赴遠方，默默的分享，默默的欣賞，路上一切美麗放，寒窗總會碰着悲哀苦惱，為何流淚看？幸運不稀罕，熱淚不輕淌，願做真正嘅硬漢。係咪 Alan？ 後說快樂，心中一個樣。真係好乞人憎，我係不停咁玩人。莫再未到啊，原來係咪啊？好，再嚟個。莫再傷，遇到悲哀又誇張，誰亦要經風雨浪，誰遇挫敗不受傷，逝去的莫再想，路正崎嶇更漫長，何用嘆息風裏望，寶貴光陰照着亮，愁和哀風與傷，不會天天都探訪，用幻想與夢想，編織那遠大理想，斜陽好花正香，跟那寂寞和着唱歌聲，一句句跳躍形象赴遠方，默默的分享，默默的欣賞，路上一切美麗放，人生總會碰着悲哀苦惱，為何流淚看？幸運不稀罕，熱淚不輕淌，願做真正嘅硬漢，何必口說快樂，心中一個樣。愁和哀風與傷，不會天天都探訪，用幻想與夢想，編織那遠大理想，斜陽好花正香，跟那寂寞和着唱歌聲，一句句跳躍形象赴遠方，默默的分享，默默的欣賞，路上一切美麗放，寒生總會碰着悲哀苦惱，為何流淚看？幸運不稀罕，熱淚不輕淌，願做真正嘅硬漢，何必口說快樂，心中一個樣。鏡頭後嘅你係咪一齊唱緊呢？佢哋鏡頭後佢哋喺度打緊電話俾啊，係答問題啊，係嘛？差唔多答完，睇下點先。OK， 我已經咧有好多朋友咧已經叫做俾咗答案啦。我睇唔到啊，因為我冇電腦喺度啊。但哇，好啦，咁我要開估啊，其實都就係2014年嘅，係啦，所以就係2014你頭先咧畫公仔畫咗個腸出嚟啊，11年，大家識計數就得㗎啦。係咯，係啊，係咯，咁樣。好啦，跟住嚟緊呢一 part 咧，因為頭先提到即係其實我哋有3大範疇啦，即係希望我哋啲新中年可以健康啦。有社交生活啦，即係多啲朋友啦，同埋發揮。跟住落嚟我就要介紹下或者即係請阿 Sheena 去講下啦。因為其實阿 Sheena join 我哋其實都係大半年嘅事情啦。咁其實主要而家喺我哋一個叫其實好多飯嘅，一陣你可以再講。雖然時間短，但係參與度非常之深。咁就我哋有一班嘅創業者啦，即係一啲新中年嘅創業者，就係佢哋而家喺人生下半場咧，
即係叫做係啦，咁就去開展佢哋另一個事業咁樣嘅。咁其實好多都係啲有意思嘅事情啊，即係譬如話阿 Sheena 就做啲身心靈方面㗎啦，跟住我哋呢一 group 人就其他有啲做公平貿易啊，或者係幫一啲殘疾嘅年青人啊等等嘅。咁即係我哋呢一 group 人呢，我哋就即係一班創業者，我哋就 group 埋咗去，等佢哋可以即係互相去幫助啊，或者交流一啲資訊啊，同埋哇，我哋4月25號呢，仲有一個大啲嘅 project 呢，就係都好想邀請大家到時上嚟我哋有一個 market， 咁就到時可以介紹佢哋嘅服務啊，俾大家知道。不如阿 Sheena， 其實你可唔可以係咯？你又講下啦，即係譬如你叫做離開咗職場，跟住而家做自己想做嘅嘢嘅時候，跟住參與咗我哋嘅時候，對你嗰個變化，你覺得會係點樣呢？好大。首先喺度對住咁多前輩啦，我係最遲入嚟嗰個。咁我自己本身其實同阿 Ryan 嘅 background 咧有少少相似嘅，因為 Ryan 咧之前都喺政府工作啦，即係一個好穩定嘅工作啦。咁我之前就喺大學工作嘅，咁我就冇 Ryan 咁叻啦。佢30歲咧就已經決定咧係做呢個係啦，即係50+嘅呢個工作啦。咁我係而家係50+啦，咁就開始咗自己嘅一個startup 啦。咁我就做一個online 嘅輔導平台嘅。咁我嚟到呢度咧，識咗 Ryan 之後咧，我就即係覺得啊，我心目中諗，因為除咗做呢個輔導平台之外，我其實都好想參與呢啲50+嘅工作嘅。咁我諗，我想象中嘅啫，未參與之前，我就唔知係點樣嘅咧，因為我都係會諗，可能好多人我認識嘅好多嘅50+或者退休人士咧，都係冇乜嘢，冇乜細藝嘅，係啦，即係都係自己出去即係旅行啊，飲下茶啊，即係約下朋友啊嗰啲咁。咁嚟到呢度咧，我真係大開眼界，即係識咗Elaine佢哋啦，同埋成班即係食飯啊、玩啊、旅行，佢哋真係好活潑，同埋即係係啊係好，同埋咧好可愛添，好可愛係啊！佢哋咧去譬如過年啊咁咧，大家都會着到好靚咁一齊出席啦，或者有啲主題嘅活動啦，佢哋會一齊着到好靚咁出席，哇好開心嘅係啦。咁我自己就喺 Ryan 嗰平台，另外就做一啲係創業交流會嘅工作嘅嚇。咁我哋嗰邊咧都有好多嘅50+人士啦。咁佢哋有自己嘅生意啦，或者係自己做嘅嘢啦。咁我哋都做咗好朋友。咁嗰度咧都即係凝聚咗好多嘅朋友啦嚇。咁我哋好開心嘅，即係每2個禮拜開會啦。咁又會大家諗下啊，我做嘅嘢同另外朋友做嘅嘢有冇機會可以 cross over 啊？大家可唔可以合作啊？咁樣咁我哋每次開完會咧，好開心去飲茶啦，係啦。阿 Ryan 見到我哋咁就係啦，好開心嘅。咁我喺呢度就比我想象中係真係好有活力咯嚇！呢一個點解會係樂活新中年咧？即係我都其實覺得係好有緣嘅，嚟到呢度認識咗Ryan 啦，同埋平頭，我真係好欣賞 Ryan 做嘅嘢。我一路都係講能夠認識到呢樣嘢嘅重要，仲要堅持做咗10年係好唔簡單咯，係啦。但係 Ryan 咧就好輕描淡寫嘅，永遠都係啊10年啊11年啊咁樣樣。咁但係我真係覺得係好犀利咯，係啊，所以係好希望 Ryan 可以做得更好啦。我哋即係多啲嘅新中年啦，可以加入啦，可以凝聚埋一齊啦，可以將呢個平台做得更好。我舉手先，你望過嚟都知我想講嘅啊。阿 Sheena 好叻嘅，即係佢所以好適合做呢個 mindfulness 嘅，就同一啲身心靈有關嘅東西。我舉手就係咧，第一樣就係，如果唔係嗰個商業交流嘅機會，我係唔會認識兩位嘅。我係自己衝上去。原來一個商業交流，我唔諗緊，唔係我當日上完堂啦，我 search 到呢個樂活新中年，咁跟住上一個係我哋訪問過嘅 Karen 嘅堂啦，跟住呢，我諗起啦，我喺門口就遇上咗阿 K 啦，阿 K 就話俾我聽，其實呢，商業交流啊，我哋逢星期五呢，係啦，你就話俾我聽，逢星期五呢，我仲記得嗰個係3月。唔知2月21號、3月21號，咁跟住我就嚟咗啦。咁而家講完嘅時候，即發生喎，就係咧喺我都係好似係呢間房啊，喺呢間房發生，係真即係唔好亂講嘢啊。
裡面咧傾完之後咧，阿 Sheena 同埋尤其是 Sheena 啦，咁同你做咩㗎 William？我做媒體嘅，之前喺某啲電視台啊、廣告公司啊做製作啊、做創作啊咁。佢話有趣喎，我哋正需要呢啲朋友咧，就將你嘅對品牌嘅認知啦，對呢同大家分享啦咁。即係佢阿 Sheena 咁優雅嘅態度咁同我講嘅時候，我跟即係Elaine 係咪嚇？即係當有個女仔對我咁優雅嘅時候，我梗係會傾多兩句啦。跟住咦，我就大膽咁同阿 Ryan propose， 不如我哋做個直播。就亦都係因為咁樣喺呢度我想加翻一句説話就係呢個係有無限可能。中意運動嘅你主動去講啊，中意做生意嘅主動去傾。而家你哋仲有啲生意活動添，其實呢件事好有趣咯。等我剛才嘅説話係為自己嘅經歷同埋為即係啲已發生嘅去講呢件事。其實都係嗰3樣事情咧，就係希望大家健康啦，有社交生活同埋發揮到啦。即係我覺得可以喺兩位身上睇到就係即係社交方面其實都有添，就係即係大家嗰個雖然話叫做商業交流，但係其實係一班創業者，其實大家去到呢個 stage 其實唔係話真係要揾好多錢，只不過係想有即係想繼續發揮，跟住大家憑翻自己嘅經驗啊各樣嚟到好多其實有啲 freelancer 嚟添嘅，咁就去繼續做事啦。咁佢哋呢一班人其實就即係喺社交上佢哋就係即係每次開完會就會去飲茶，跟住大家繼續傾偈。其實又係形成咗一個朋友仔嘅圈子啊。咁同埋更加係發揮方面啦，即係呢個其實我最想做到就係大家咁勁，個個都咁勁。即係就咁坐喺度，好似我阿爸咁樣坐喺公園度唔掂喎。咁所以就係好希望大家可以發揮到。即係其實呢度我哋係一個平台，等大家去發揮。我要舉手，舉多次手，暫亂下你個歌病。第一樣呢，我要代表我呢邊嘅單位啊 MSF 總監呢，總監就佢退休就都要一個時間，但係佢話如果第日退休呢，就一定要同呢度合作。推廣音樂，咁我藉呢個大空氣電波，佢掹咗我哋兩個嚟啦，即係叫我喂，你哋兩個做好啲啊嚇 ，OK 唔好失禮我啊，係咪？我哋咁講。咁第二樣嘢，其實呢個夢想成真嘅地方好怪係咪？我講夢想係我嘅夢想成真啊！我想講翻係啦，我講翻一個淵源就係其實喺10年前啦，10年前。我打過一個電話俾 Ryan， 我話：咦，我喺網上面做一個資料搜集。我話我睇到原來呢，喺10年前有一個統計，就將會有120萬嘅叫將會退休人士喺香港嘅。咁而家唔止啦。咁但係喺嗰一刻我話：咦？我做媒體，我做內容嘅，嗰陣時咪好多內容，好多人咁多經歷，好多即係朋友咁多經歷，可以甚至乎無論喺教育啊、傳承啊方面，咁於是我就好大膽咁樣打咗電話俾阿 Ryan 啦。咁當時 Ryan 係好點講呢？好10年前啦，好謙虛。我哋啱啱開始，內容係未足夠，不過我哋保持聯絡啦，保持聯絡啦，呢個保持聯絡。原來10年後，我無端端去 search 咗上咗 AI 堂之後，多謝你 Ryan。呢4集嘅直播呢，係另一個做媒體嘅人離開咗媒體界之後，仲可以夢想成真。其實直播呢樣嘢呢，我不嬲都想做，喺我腦入邊一路有呢個 idea， 但係就係冇一個人嚟幫到手咯。即係嗱，當年咧你揾我嘅時候，我哋真係冇內容，唔夠砌嘅。但係到今日咧，我哋好多內容，但係我冇一個 production 嘅人去幫到手。跟住你再同我講，搞掂咯喎，而家可以開始翻喎。因為阿 William 咧，佢就係以前喺電視台做製作方面啊、開台啊等等，所以佢係 perfect match 嚟嘅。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又開展翻呢件事情。其實即係大家唔使吹噓啦，即係。而家收音我想講收音機旁邊，因為我做個收音電台 DJ， 我做個電台鏡頭旁邊，即係好似各位好朋友一樣。如果你身懷絕技，啱唔啱啊？即係大家身懷絕技就不妨聯絡各位3位嘅即係聯絡到佢哋，甚至乎呢，你身懷絕技就即刻而家聯絡阿 K， 我識做乜嘢，我又想玩，又想同埋我哋一齊玩嘅，咁就快啲啦咁啊咁。
不如呢度其實我想講翻少少咧。你講頭先阿 Shina 講到即係話，即係呢10年好似好輕描淡寫咁過，其實都真係唔易嘅，都真係唔易嘅。但係即係其實我其實有啲嘢你哋未必知，但係其實咧好多時係你哋鼓勵到我繼續去走嘅，因為咧即係好多時想放棄嘅時候，跟住咧有啲畫面又走咗出嚟喎。跟住譬如可能喺 Facebook 見到你哋一大班人喺度打波又好，一齊去旅行各樣又好，令我覺得其實我係做緊啲有價值嘅嘢喎。咁所以一路咁令自己堅持多陣啦，捱多陣啦，咁就繼續碌下。咁即係其實有好多畫面，即係其實都好多刻試過想放棄嘅。咁但係就真係咁啱嗰啲去到嗰一刻，又會見到啲畫面，即係譬如喺條街度諗嘅，點數好咧？又到月尾啦咁樣。跟住就跟住迎面見來有一個人，有個阿叔喺度趌下，即係可能50零歲，跟住趌下，跟住我心諗呢個咪係我初衷咯，我就係想佢哋要健康啲啊嘛。即係好多時就有呢啲畫面走出嚟，即係唔知咧，即係好似冥冥中叫我你唔好放棄住啊，繼續落去啊咁樣。係啊，嗱，你講咗，其實我又爆大鑊啊嚇！4位，好似你冇講過阿 Ryan comment 喎，你10年對住呢個哥哥有冇？我覺得佢捱得好慘啫。我點慘啊？我真係好有人陪佢玩仲慘。咁當初冇咁多人去幫手噶嘛，係咪啊？佢靠佢一個人，好多嘢要諗噶嘛。咁其實佢都捱得好辛苦嘅，我睇住佢都好慘嘅，真係。所以我哋好樂意去同佢一齊玩啊咁咯。咁所以有你哋嘅幫手。如果叫你哋呼籲，會㗎。呼籲嗰塊鏡外面嘅，你有咩吸引力？覺得喂嚟呢度嗱，好公仲留低10年，你會講咩咧？二玲？唔知喎，總之我覺得係好開心啊！我去到就算坐的士，我都會介紹羅湖新中年嘅喎，真係㗎！我去到邊度我都介紹嘅，話入嚟我哋呢個平台玩真係好開心㗎，唔使話你諗咁多其他啲嘢嘅。佢例如 NGO 介紹。唔係，我真係去到邊度都介紹羅湖新中年㗎。咁運動組咧，運動組係咪真係咁開心先？即係做跑餐死同打餐死咁樣，會唔會有咩好玩？打死運動咧，其實就係開心啦，唔開心點會去打餐死？點會堅持咗咁耐啊嘛？係啊。如果你個組有幾多？通常一 call 有幾多人啊？我哋因為得2個場，一定係16人咧就滿嘅。不過次次都滿載嘅，所以好多人話想嚟都冇得嚟。奧利今日至同我講，咁我話都冇辦法㗎。即係令到奧利好難做啊！加開場要揾多啲場咯，因為係咯。16個其實都已經係好多，我哋成日坐喺度等嘅啫，有啲係。但因為佢哋係佢哋都好開心。太中意打，佢哋好開心嘅。會唔會有啲咧？會唔會有啲嚟參加咧？其實唔係為打波嘅，即係嚟到係打高興嘅啫咁樣。有冇一啲咁嘅朋友？ Exactly，其實佢哋最開心就唔係打波，打完波一齊去飲茶、吹水，即係吹水。呢個先係重點。其實咧，做 show 咧，或者做我哋媒體咧，最開心係慶功宴啊！最開心最。都慶功嗱，喎。個禮拜慶功係啊，我哋跟住埋我咁喎。其實會唔會唔健康咗咧？飲得多咗茶咁樣。我哋嗰頭消耗體力，嗰頭又食翻落去咯。如果唔係，邊有 quota 去食嘢啊？係咪？咁就啱啦。咁奧利啊，即係由一個會員變成咗幫手嘅，我哋一份子啦，由會員變成員。咁呢一個望住啲好朋友個點咧？你又覺得？我覺得好似幫咗人咁樣咯。嗯。咁但係我自己搞嘅嘢都覺得好開心。咁就阿 Ryan 都俾咗好多自由度我嘅。咁啊搞嗰啲活動咧，咁即係試搞啦。有啲希望能夠搞起，希望多啲人嚟嘅出嚟參加我哋嘅活動，唔好似匿埋喺屋企咁樣。咁就希望佢哋有啲咩提議嘅，我哋都盡量去滿足佢哋。會唔會開頭佢哋好怕醜㗎？邊個啊？即係嗰啲參加者好難掹佢哋出嚟參加㗎。我有啲比較腼腆一啲，就即係，但係你同佢講多兩句咧，其實佢哋都即係好開心，會同你溝通多啲。尤其是我而家684290033呢個電話咧，我會收到好多電話，
咁我個個人都好中意同我傾偈嘅。啊，楊姑娘，你會唔會參加啊？楊姑娘啦，大家成係啊，日同佢聯絡會唔會嘅。參加某啲講座啊？我話你想我嚟咩？我話我想見下你啫。咁我話你今晚嚟睇咗我先。咁跟住咧，我哋就會盡量參加個講座嚟大家結識下認識大家多啲咯嚇。咁啊，希望能夠滿足下大家。咁有咩活動你哋都可以留言俾我㗎。即係佢可以即係大家啲好朋友嚟我有咩諗法？係可以㗎，可以 WhatsApp 我因為電話咧我未必聽得到，咁可以 WhatsApp 我，你想搞啲咩活動啊？咁我哋都盡量可以睇下可唔可以做得到啦。好似我哋籌款呼籲咁，電話號冇錯啦，68429033，係一條線㗎咋，一條線一個人聽，開辦64把聲嘅。未必聽得到咁多嘅 WhatsApp 就最好㗎啦。哦，OK，好啊。不如我又想問下 Sheena 咧，咁其實即係你覺得我哋同其他啲機構嚟講，你覺得係有啲咩不同，令你覺得可以應該係繼續 stay 喺度啊咁樣咧？咁我又要讚你㗎咯好因為其實10週年啊嘛，梗係係我哋會做呢啲嘢嘅。呢個真心嘅，因為 Ryan 真係好 open-minded 啊，大家都認同啦嚇。即係譬如我哋會同佢傾一啲諗法啊，有啲咩 ideas，佢都會好 open 嘅，即係佢唔會話邊啲一定得啊，邊啲就唔好諗啦。咁佢都會聆聽之後會 explore 下，然後睇下係做唔做到。咁所以我哋有好多嘅自由度去做一啲新嘢咯。嚟包括今日嘅呢個網台啦，係我哋節目，其實好放手嘅。係啊，即係一啲好新嘅嘢，佢都會係好放手俾我哋去諗啊。我做製作界咁耐咧，我未遇過一個咁易搞嘅客戶同埋監製咯。即係電視台高層收視點㗎？收視已經喺度啦，好精彩。所以頭先你講得非常之啱。係啦，同埋我諗人嘅質素咯，係啦，即係我喺呢度遇到嘅無論會員啦，或者喺度即係交流會嘅嗰啲 partners 啦，大家其實都係啊，即係我諗 like-minded 咯，即係都係同一類人先要聚埋一齊咯，可能就係啊，大家都好開心同埋都好善良嘅人咯，我覺得呢度都係啊，好有趣嘅呢度個化學作用啦。我哋講好多，我講多少少就係呢度個化學，其實好多朋友唔係諗緊，好似樂活新中年就最驚，我都好驚你個英文名啊，Happy Retirement 要改啦。其實咧就唔使改，不過裡面有啲伏線就係 happy 咗先。最緊要 happy 咗，大家 happy 嘅。咁第二樣嘢就係其實好多即係大家嘅朋友已經唔諗咩退休嚟到呢度玩啦，嚟到呢度識朋友啦，再繼續。要做生意就做生意，改良自己嘅運動啊，改良自己嗰個體質係嘛？另外就仲可以發展自己就我啦嚇，可以咁樣試下嚟做直播喎，或者呢啲玩法。其實咧，我成世人我只有幫人做音樂節目啊，從來冇幫自己做過音樂節目。今日咧旁邊嘅朋友咧都好辛苦啊。咦係喎，佢提我你阿 K 話阿 K 話，喂你講咗好耐，不如我嚟多又嚟下一條問題，下一條問題又要加油時間啦，係嘛？今日 over 緊㗎啦，一定 over。好冇問題。好啦，又係下一條問題啦。咁同樣玩法啦，就係家庭觀眾答問題，跟住喺 reply 嗰個 box 嗰度答啦。咁就答啱咧，我哋又係時間咧，又係一首歌嘅時間。咁就答啱之後呢，咁就一陣我會揭曉答案，答啱嘅朋友呢，就之後WhatsApp 翻去68429033話翻俾我哋知呢，咁我哋就可以安排你4月25號嘅時候呢，嚟我哋呢度嚟攞嗰支食用油啦。OK， 好啦，問題就係啦，都係你講喎。問題就係我哋嘅服務對象嘅年齡群係點樣呢？係20幾歲啊，30幾歲啊，40幾歲啊，定係50加呢？係啦，50歲以上50加咧，係啦。OK，咁就係啊一首歌嘅時間，咁又俾大家去作答，答啱咧有油送，加油！擺明就今日就 overtime 㗎啦。咁我有一隻歌其實想送翻俾 Ryan 嘅，就係呢首歌叫《青春頌》。咁Ryan 將佢嘅尚餘不多嘅青春，尚餘不多嘅青春擺咗喺呢10年喺呢個地方。裡面有一個好特別嘅歌詞，我希望送俾 Ryan 嘅就係趁仲有力氣嘅時候，即管放肆去做多啲嘢，俾大家同我哋一齊玩。咁希望你中意呢隻歌，叫做《青春頌》。OK， 好啦，我哋嚟啦。
若然前時士氣高昂，即管放肆任性。當你感到無力軟弱，不要不戒促命。若然做件聰明，更要賣力亡命。還未要負責之際，切記盡興。亦都隨年變老，方懂得童年多好。等不到來年變老，才懷念那種悠然腳步。來吧親，毫無控訴，快釋穿沿途的枯燥。這段少年時間既然昂貴，大可青春要盡好。記住要用最美的人分享每個夜晚。別忘掉原是靠堅持醫好每個傷患。其時有力挺起胸膛，即控足好作反。無懼雨水沾濕兩眼，無用聽誰來，無用聽誰來，無用聽誰來勸告。一街的人言滔滔，不需要來計數，前行吧，你想做全意做。如沒有無窮氣數，也可跟情人賭一鋪。這段少年時間有誰無悔？大可青春要盡好。記住要做最美的人分享每個夜晚。別忘掉原是靠堅持醫好每個傷患。記住要盡的本錢經多一些賬單。如若你還淘氣，你還強壯，儘管出走，別折返。每個夜晚，別忘掉原是靠堅持醫好每個災難。既是有力挺起胸膛，即管好好作反，無懼雨水沾濕兩眼。嗱，呢個練習有限啦嘅後果。嗱，我戴頭盔先。第一，第二就係我哋要繼續呢個推廣音樂，咁等我有多啲音樂嘅進步啊！但係真係希望憑歌寄意啦。多謝 Ryan， 多謝你啊！我希望即係剛剛呢首歌係我本人呢10年等到呢個機會係多謝你嘅。好多謝晒你。OK， 好啦，咁啊翻嚟，我嚟睇下我哋個頭先答案喎。係啦，答案就係 D， 即係50加嘅。即係所以答啱嘅朋友呢，就一陣，唔好一陣啦，而家就68429033，咁就 WhatsApp 俾我哋，咁我哋同你溝通，跟住安排4月25號嘅時候嚟我哋呢度，下晝就攞你嘅禮品啦。嗱，咁攞禮品就自己識得喺網上面揾阿 K 咯。咁如果要參加活動啊，就揾阿 Oli 咯。咁如果又想打波啊玩咧，都係揾 Oli 喎。但係咧就可以同 Alan 同埋 Agnes 玩啦。如果飲食咧，就要揾阿 Elaine 啊。嗱，我叻咗啦，我今日識分係嘛？係啦，但係咧，如果要心靈上面得到呢個強壯健康嘅心靈啊，我知揾邊個啦，就係揾 Shina， 係啦。咁呢個，但係咧，如果我哋仲有得玩、有得食、有得打波，揾邊個咧？揾佢咯。但其實咧，我嘅功能咧，就係等大家去發揮，等大家去做到唔同嘅事情啦。無論係組織啲打波啊，組織啲飲食啊，一啲身心靈嘅活動啊，或者啲音樂嘅活動。所以咧，鏡頭後嘅大家，如果你有啲咩好想做嘅話咧，真係又係嗰個電話68429033揾我哋一日傾係啦。因為其實即係我自己係做唔晒嘅，最想就係 empower 大家一齊去做。冇錯，係啊，即係今次係呼籲嚟㗎。係啊，冇錯。嗱，其實跟住有一張相咧，我想分享啦。哇，真係因為今日講10年啊嘛，咁我考古揾翻自己10年前有一張相，大家有定準備？係見到10年前瘦50磅嘅我，瘦50磅嘅我，好
去片嗰張相。出咗啦。嗱呢張相係咩背景咧？即係即係其實10年前我真係咁瘦嘅，即係唔係 AI 整出嚟嘅呢張相。嗱，即係呢張相嘅背景其實我都真係有啲感受嘅。嗱呢張相咧其實就係10年前我哋第一個啲企業贊助活動，即係其實我哋點樣捱過呢10年咧？即係點樣揾錢翻嚟咧？就係啲企業贊助啦。咁即係呢張相個活動就係應該係一間叫 TransUnion 啦，佢就去贊助我哋講一啲防騙嘅活動。咁嗰陣時我哋請咗警方嚟講一啲防騙啦，即係10年前講防騙，今日都係講防騙啦。咁就係啦。咁嗰次嗰個講座咁就有贊助啦。咁其實即係當日嗰個活動咧，其實又係10年前我哋已經想啲新中年去發揮嘅。當年我哋有位 Teresa 嘅朋友啦，咁就係幫我哋手去策劃晒成個活動啊，好犀利。10年前係啦，咁佢係因為佢又係 PR background 嘅，咁佢就同埋我哋一啲 intern 嘅同學仔啦，咁就當年個 intern 同學仔阿 Holly 咧，而家又成為咗我哋 full time 嘅同事啦。咁就係啦，咁所以就係咯，就係靠佢哋去做唔同嘅活動咯，即係 even 一啲活動其實即係咯，都係靠佢哋去 execute 成件事咯。嗱即係嗱過往你做咁多活動啦，識咗咁多朋友啦，嗱呢個未踢住嘅，你唔好出，因為一陣間我會掹佢唱歌，未唱住。但係我想咧問下幾位朋友，嗱10年啦，我望過去10年啦，幾位朋友跟住你哋想點咧？不如我哋試幻想下嗱，今日啦嗱有鏡頭為證，有 Internet 為證嚇，但唔使驚啊！我哋其實希望樂活新中年跟住會點樣？阿 Sheila 你都諗諗喎，嗱想點樣？因為我哋呢個願望啊，我知道我要整嚟一個 time capsule 或者一個願望嚇，因為希望我願望成真啊！因為我過去嗰10年咧，因為打咗個電話，所以而家10年後咧，我就願望成真咗。我係一個見證啦，你哋會唔會有咩諗呢？嗱，我逐個問好唔好啊？我調轉喎，我問咗阿 Elaine 先，因為嗰啲咧同事們咧一陣間先，唔好做得咁辛苦啦，咁係嘛？Elaine，我問你好唔好啊？你可唔可以講啊？如果你想將來嘅樂活新中年係點樣嘅呢？更加多啲元化啦。如果而家暫時即係話有啲咩新嘅諗到嘅，可以即係去介紹俾啲會員玩咯。嚇！你會唔會想有一個新會址啊？梗係好啦，佢如果有自己嘅會址，有自己嘅會址啦。當然啦。我而家係忽我哋望呢係望呢啲啫嘛。好唔負責，我問好唔，我可唔可以講好唔負責任啊？準唔準好唔負責任先？唔係夢想成真啊嘛，係咪啊？冇錯，下一個10年啊，下一個10年有我哋自己會址好唔好啊？好。咁啊，跟住有我哋餐，我中意食嘢啊嘛。梗係正啦，正個會所最好。係啦。即係起碼樂活新中年係一個會所，啱啦，乜嘢都有得玩係啦，嘅，有得玩嘅，係啊，打波啊、唱 K 啊、打麻雀啊、食嘢乜都齊得㗎。好重要啊！咁一樣。咁咪好似會所咯。係咯，係啦，鍛鍊嚟㗎嘛麻雀。係啊，係啦，要㗎。係啊。誒，唔好講到我哋真係會退化咁樣。咁係最 perfect 㗎啦。好嘅嗱，有會址啦，咁啊。有乜嘢嗱？頭先講到就係有啲叫多元化啦，係多元化。喺運動方面啊，有咩諗法咧？會唔會有啲新諗法？有咩變化？嚇！我10年後再打到我都好開心咯。打到嘅嗱，10年後就10年後，我嘅10年後喎。咁我講笑咩？頭先睇咗聯合國嘅嗱，我同你講聯合國嘅最新定義咧，等陣我翹曬腳咁樣講。最新定義咧就係6中年咧，而家咧我驚佢慢慢褪到咧，我哋有排都未中年啊，因為佢褪下又幾年，褪下又幾年，而家60零歲咧先叫中年。咁你話幾位我哋呢啲仲唔係青年？我頭先唱嘅青春仲你有排嘆啊，好朋友啊，咁呢啲但係一問頭先講啦。嗱，你一定有得玩啦，希望啦，係啦，一定有。咁咧運動方面，頭先講你哋而家主力會玩啲乜嘢嘅運動先？而家主力係羽毛球球啦，羽毛球啦，乒乓波，希望多啲啱中年人玩㗎啦。而家好興一隻叫拍克球啦，就可以玩啦。草地滾球啦，同埋咩樂齡一個排球啊，樂齡排球。
識嗰啲、聽嗰啲，係啊，就靠你哋嚟組靠你織。哋靠你哋組織組織啊啊，或者咧甚至乎唔係喎，我哋淨要組織隊棒球隊啦、籃球隊啦，係啊，出去打波，出去打波係啊啦，係啦，聯賽。係啦，咁靠你哋組織。打波人哋攬我又開始唔組，我又開始不負責任咁去諗嘢啦。最開心就係不負責任啦。Alan 有冇嘢想講？多啲比賽啦，同出邊啲新中年一齊比賽教競技下咁都 OK 去外地同人砌喎，去新加坡啊，翻大陸啊，係喎，玩踩場喎，係啊要踩下人哋個場。係啊，咁不如我哋下次又約下唔同年紀嘅朋友係啊啊，即係當然我唔係嬰兒爬行比賽啦嚇，即係如果你同嬰兒爬行呢個鬥就鬥我哋贏緊啦，但係我哋又可以同啲唔同年紀嘅朋友班。後生又得，或者我哋所謂嘅哥哥姐姐啊，我哋都有哥哥姐姐，同翻嗰班哥哥姐姐鬥啲乜嘢又可以好好或玩。者拉人帶得上國內啊，咁同上面嗰啲一齊。好過境喎，係啊一日係靠氣頭嘅，大家啦。大家啦，諗大家揾到你有興趣嘅過嚟，係啦，6842903幫手你搞呢啲活動。快啲嚟樂活新中年報名。呢啲好係啊，咁我去到問奧利啦。係啊！你又職員，又成員，又會員，跟住要組個醫療團隊咯。嚇，因為始終都好多傷患嘅，驚你哋。咁我哋咧喺幕後整個醫療團隊咧，跟埋你哋上去比賽啊。咁啊，舒緩你哋嘅筋骨酸痛啊，咁你哋比賽就會好啲。咁嗰個醫療團隊嗰啲學習課程就要辛苦你搞咯。啊，唔怕，我哋可以招募多啲退休人士嘅醫療人員啊嘛。醫療界嘅護士啦、醫生啦，係啦，嗰啲叫做咩chiropractor 嗰啲係叫做物理治療。物理治療嚟啊嚟啊！除咗嗱身體係啊我覺得身體心靈都可以嚟㗎，冇錯，跟埋一齊上去係就去做軍醫。係然後可以。就去我哋上內地就挑戰內地嘅新中年。誒好啊，係咪？友誼第一，冇錯冇錯。飲食先係第一，其實係飲食第一，友誼第二，就比賽第三，第10㗎啦，可能一路數落去。冇錯啦。係咯，咦好玩喎呢啲。真係各位過嚟幫手搞啦。係啊，我唔知外面有冇啲得意嘅 message。我又問下。不如我哋睇下 Shina 去對我哋10年後嘅睇法。係啊，我對唔住，我跳咗啦，真係曳啊！唔緊要唔緊要，我其實可能係講咗 Ryan 心目中想嘅，我哋希望19區係咪啊？係18區係咪？18區係啦，我都唔知而家點分。每一區都有我哋樂活新中年嘅參與啦，係希望我哋能夠帶出個新嘅生態出嚟，將來嘅新中年會係由樂活新中年帶出嚟嘅，大家都係好健康、好開心、好有幸福感。咁然後呢，我哋希望即係凝聚更多嘅有心有能力嘅人啦，同我哋一齊做呢件事。我問多一句，乜嘢唔同區？我好神秘喎。哦，因為我哋其實咧鏡頭後嘅大家係喺各區都有，我哋啲用戶咧其實喺即係我哋啲會員啦，遍佈全港18區嘅，係啊，即係離島都有嘅，長洲都有嘅。咁就即係其實我哋係想，因為而家好多時我哋啲活動都喺晒我哋荔枝角呢度做啊嘛，咁就咁有陣時大家要跨區都好麻煩嘅，咁我哋希望咧就係18區都有一個點啦，咁就其實就將我哋現有嘅活動就喺唔同地區去複製咯。即係譬如我哋好多一啲 AI 嘅班咁，其實可以喺港島東、喺南區等等個導師過去啫嘛，係啦，咁就可以唔同地區嚟到複製㗎啦。所以我哋嚟緊今年我哋都希望可以咁有好多做到分店喎，係啊，18個分店啦，香港，跟住再開內地又分店，再開分店，內地又唔知有幾多分店啦，跟住大家互相凝聚咗一堆人嘅時候，就互相嚟打係咪啊聯賽咁樣啦。咁開分店多就。我哋嘅參與者就多，咁啊咁多年你朋友自然多啦，而家已經坐咗喺度啦。咁因為呢，我已經好努力，頭先先發現原來 Ryan 唱歌係唔錯嘅，咁我哋要鼓勵下佢。不如我哋揾阿 Ryan 唱翻隻歌俾我哋聽。唱歌之前，我哋其實仲有第3個 game 嘅遊戲嘅。玩唔玩先？第3個遊戲，我問下。玩埋啦。等我睇下我哋嘅。係啦，玩埋啦。好啦，玩好啦，第3條問題。咁真係好啦。係啦，又繼續係加油時間。係啦，答啱有油攞啦嚇。咁頭先即係提到啦，我哋係啦，我哋樂活新中年個地址會址暫時啊，唯一一個嘅啫，喺邊區咧？或者邊度呢？係啦，咁就搭地鐵嚟到嘅。係啦，搭地鐵嚟到嘅，大家就喺
reply view 嗰度去答啦。咁又係一隻歌仔嘅時間去解答啦。咁就係啦。咁我哋咁呢一隻歌仔嘅時間咁我頭先已經講到明啦嚇。係啦，我哋幾自如我哋今日嘅音樂總監咧幫我哋，我哋就預備咗一隻歌，Ryan 預備咗一個歌，真係千呼萬喚始出來啦。上個星期我哋做嘅時候，佢係收埋唔唱歌，而家我真係有啲後悔，唔早啲同佢夾 band。嗱，咁就我不如一齊唱啦，我哋一齊玩啊，就係朋友。嗱，鏡頭後嘅大家唔准走住啊嚇，嬲㗎，佢哋係唔會走嘅。好嚟，好，我哋一齊唱啦！好啦，我哋藉呢個機會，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嘅樂活新中年，尤其是支持 Ryan 同埋我哋各位好朋友一齊玩嘅。繁星流動，和你同路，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默默以真摯待人，人生如夢，朋友如霧，難得知心幾經風暴，為着我不退半步，正是你。遙遙晚空，點點星光，息息相關你我，哪怕荊棘鋪滿路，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是誰明白我？情搖兩手，一起開心，一起悲傷，彼此分擔，總不分我或你。你為了我，我為了你，共赴患難絕望裏，緊握你手，朋友。嗱，4個星期嘅好時代咧，去到今集咧係叫做一個短嘅 round up，但係未真係再講，未必係完。繼續留意我哋嘅 Facebook 啦，樂活新中年嘅 Facebook 啦，同埋我哋嘅 YouTube 裏面嘅公佈啦，留意住我哋所有活動，因為呢個地方叫做咩啊？樂新中年，冇錯。咁想繼續有好時代好玩嘅，就要繼續黐住我哋，識多啲新朋友嘅，有4個喺度，仲有40個、4000個繼續嚟緊。繁星流動，和你同路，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默默以真摯待人，人生如霧，朋友如霧，難得知心幾經風暴，為着我不退半步，正是你。遙遙晚空，點點星光，息息相關你我，哪怕荊棘鋪滿路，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是誰明白我？情容兩手，一起開心，一起悲傷，彼此分擔，總不分我或你。你為了我，我為了你啊！共赴患難絕望裏，緊握你手。嚟啦嚟啦，朋友，遙遙晚空，點點星光，息息相關你我，哪怕荊棘鋪滿。我唱錯咗啊！路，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是誰明白我？情同兩手，一起開心，一起悲傷，彼此分擔，總不分我或你。你為了我，我為了你，共赴患難絕望裏，緊握你手，朋友。
喂，冇氣啦，幫手快啲加入嚟唱啦。好啦，今晚係咁多，好嘛？我哋同大家有機會再見，同埋個答案係咩話？係荔枝角，係答啱 A 嘅啊朋友68429033。OK，好，拜拜，Have a good time。